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有觀眾就問起咧，佢喺出邊見到啲人去估計綠色債券個價錢係大概1.03左右啦。咁同我之前估嘅1.02有差距。咁今次就想拍條片講一講翻個估值嘅方法，同埋講多少少債券嘅嘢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就同之前個做法一樣啦。如果你要睇啲risk free 嘅政府債券或者係啲政府部門發出嚟債券，就最緊要去睇翻個 yield curve 個走勢啦。咁呢度就係用翻4月30號嘅 Hong Kong yield curve 嘅。咁之前都同大家睇過好多次啦。不過咧近呢10日啦，即係離我上次拍片到而家都變咗唔少嘅。咁首先望望個大窗先啦。咁都係啦，2年同3年就倒掛緊嘅。不過呢個都正常情況啦，係咁嘅加息預期。咁就之後咧，就專注落3年期嘅 U 啦。咁其實見到而家3年期嘅 U 咧，係做緊2.046% 嘅。咁之前10日前同大家睇咧，大概我記得好似1.8幾嘅。咁其實喺呢10日其實都加咗成20個 BP 嘅。咁其實好明顯就個通脹預期個加息預期又勁咗好多啦。其實我哋呢度睇一睇呢、這個。拆啦，就3年期嘅，咁1個月嘅 change 都多咗32個 BP 嘅，咁就同翻我之前講嘅一樣啦。咁點解之前追綠色債券要去由個保底個利息要去2厘去到2.0，咁就唔係話去派街坊嘅，只不過因為會有個預期加息嘅預期啊。咁如果咧呢張債券即係繼續保持2厘不變咧，咁如果喺而家呢個情況已經腰咧就穿咗2% 嘅話咧，咁呢張債券會好大機會一上市咧就跌穿個 par value 嘅，即係跌穿100蚊嘅，咁成個觀感就唔好睇啦。因為其實政府就推呢啲債券咧，咁其實都主要係想推動個債券市場嘅啫，咁就一出嚟就跌穿個跌穿個 par value， 咁嘅其實喺散户嚟睇咧，咁就唔係咁好咯，成件事就。咁呢度就同大家去望一望，而家已經上咗市嗰兩張政府債券個交易狀況點先。咁先望望呢張4.239嘅，咁去到2023年11月到期啦，仲有1.5年左右啦。咁其實而家咧已經穿咗個面值噶啦，個就係個100蚊面值噶啦，得翻99.9嘅。咁如果我哋用呢個99個價去計翻佢隱含個YouTube maturity 嘅幾多嘅，就個現價。就99.9，咁 par value 100啦，咁佢做咗年期，就呢度大概粗略計佢做咗1.5年，即係1.5年就到期啦。就佢個每年嘅 coupon rate 就係個利息就係2厘啦，就即係個保底利息啦，淨係計佢個保底利息。咁2年派一次息，咁其實咧見到佢隱含個 U 咧，其實係有成2.068。咁如果咧，我哋計翻咧，而家真正喺即係上面呢度啦，就香港買出去俾啲機構嘅 U 咧，如果我哋因為佢就冇1.5厘個 U 係幾多嘅，因為一係就1年，一係2年。咁如果我哋將1年加2年除二，即係攞翻個中間數啦，咁其實個 U 大概都係1.7幾，你當1.8零咁啦。咁其實見到咧，而家呢一張債券裡面個 U 咧，其實係應該係計多咗少少噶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張債券成張債券咧，其實係 under value 緊嘅，如果即係以我嘅角度嚟睇啦，加上咧就呢一張即係呢一個1.38呢個價錢咧，淨係計咗佢個保底2厘息啫，仲未計佢跟通脹個跟通脹走個特性喺度嘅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張債咧，即係因為始終因為啲貨比較多喺散户度，我覺得都離開咗個合理價值少少啦。咁就望埋最新嗰張債券啦，4.246政府債券2.406，即係2024年嘅6月到期嘅。咁而家做緊咧就現價100蚊，咁就同個 par value 一樣啦。咁其實就唔使計嘅，當張債券個面值同個現價一樣咧，咁佢個 yield to maturity 佢個知識咧就等於佢個coupon rate 嘅啦。所以咧佢現價佢隱含個知識咧就係2% 咗啦。咁而家咧就上面同大家睇啦，而家喺街外啊，即係啲政府我哋香港政府同個機構出面咧做緊嘅2年債券咧個 yield 咧大概係2.154嘅，所以望翻落嚟咧，咁其實呢一張債券咧反而計少咗個 yield 嘅。咁如果計翻一個合理價值啦，即係如果淨係計佢個2%保底利息啦，咁其實呢張債券咧係淨係值
到99.7左右嘅。不過當然呢個數咧係未計佢個啱啱都講到啦個跟通脹走嘅特性啊。咁其實佢個跟通脹走嘅特性咧，而家其實就好值錢嘅。咁就切切口計埋咧，絕對唔止值3毫子咁少嘅。所以其實呢一張咧都係 under value 咗嘅。呢張嘢係我個人認為。咁其實睇完兩張喺二級市場嘅政府債券咧，其實見到主要有兩個情況啦。第一個情況就係、是、個估值係比較偏低少少啦。就我覺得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呢啲政府債券都係100%I bonds， 都係100%散曬落啲散户度嘅喺一開始嘅時候。咁其實啲散户去沽出嚟嘅時候，其實主要都睇翻個價錢啱啱啲嘅心水，即係我諗就比較少，即係會去計翻個 cash flow， 計翻佢個 bond value 值幾多先去估嘅。咁其實都係我個價啱心水先去估嘅，咁所以令到呢個兩張債券長期都會低過 fair value 嘅情況咯。咁第二個情況就係呢兩張債券嘅價錢咧，似乎都去 ignore 咗，就忽略咗跟通脹走個特性咯。咁其實呢、這個我覺得呢個特性真係比較值錢嘅，就因為而家美國嗰邊通脹勁，咁其實香港呢邊咧，其實預期個通脹都應該唔會低嘅。嚟緊就啲 CPI 指數，加上就入口比較多，咁其實我覺得就未來啦，就係呢張 I bond 去派息咧，有機大機會咧都係跟翻個通脹走，而唔係睇呢個2% 嘅保底息去計咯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價錢就忽略咗而家通脹嘅走勢咯。咁最後咧就同大家用翻最新嘅 U 啦，去計翻咧而家嚟緊呢張綠色債券個股價大概幾多度啦。咁就個 bond 嘅 face value， 即係個 par value 咧，就100蚊嘅，呢個唔會變嘅。any coupon rate 就佢個利率咧2.9% 都係唔會變嘅。而家變咗就係呢個啦，個 discount rate 就跟翻佢個 U 嚟走啦，之前1.8嘅，而家加到就2厘多少少啦。就最緊要係呢一個嘅改變啫。咁YouTube maturity 到期年期咁都係3年冇變啦，咁就2年派貼息，咁就其實計翻咧，而家呢一張債券就大概估佢價咧就101.31嘅，咁同各位觀眾喺出邊見到咧都係類似嘅。咁其實點解我之前會係估佢102蚊，而家估佢得101蚊，就係、是、因為個 yield curve 變咗。咁其實呢個數就真係比較難計啦。咁就其實要睇翻，咁其實你話呢個2.046咁會唔會去到尾去到呢張債券上市咧？又未必。因為就5月3日就聯儲局嗰邊又去議息啦，咁到時咧議息完阿鮑 Sir 開完會出嚟會講啲咩咧，又會影響到個呢個U去走嘅，所以而家呢一刻嚟講咧，其實都講埋最後會唔會係呢一個價錢嘅。咁如果到時有咩特別嘅更新咧，大家都可以去亞洲電視 Q&A 呢個 session 去問我嘅。咁就如果你唔去問嘅，想自己去撳嘅，其實都好簡單，冇問題嘅。咁其實都主要係改翻呢一粒數啫，即係改翻個 discount rate。咁其實你求其上網揾個 bond price calculator， 咁入翻個 par value 100蚊唔變嘅，any coupon rate 2.5% 都唔變嘅 ，yield maturity 3年期都唔變嘅，咁半年派息都係一模一樣嘅啦。呢幾樣嘢都 fix 曬嘅啦。咁唯一有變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啦嘅 discount rate， 咁到時你可以上網睇翻咧近排 Hong Kong 香港嘅3年個 yield curve 個3年期嘅 U 咧係幾多，咁 put 翻落去，咁就再計翻，咁就會出到咧當時大概個估值係會幾多嘅。咁另外咧就有觀眾問呢張 I bonds 咧長揸好定短炒，咁呢個就真係睇翻自己需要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兩個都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係想短炒嘅，你就預翻咧今次就冇乜肉食噶啦，可能一張咧就賺130蚊。多少少，可能一個人頭就可能賺400蚊少啲，咁可能一家都係賺1000蚊左右嘅啫。咁就如果你係有其他投資嘅，就係你就啲錢嘅唔想俾佢棘住嘅，咁當然就嗱嗱買咗去買你啦，買其他嘅股票啦。咁其實，但如果你啲錢其實都擺喺度喺銀行俾個活期息，擺喺度食個活期息俾銀行賺息差嘅，咁就不如擺喺度長擺去可能1-2年去睇下個情況係點先咯。咁今次 update 綠債個價錢情況就去到呢度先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